大飛哥過咗嚟啊？係啊，大鵬哥。松仔，坐啊！哦，好。今日咁多人過嚟嘅，係啊，過嚟坐下。飲咩茶？大飛哥，英酒啱唔啱？可以啊。我哋自己茶園嘅英雄酒紅茶嚟嘅。輕輕笑聲，再為我送溫暖，你為我注入快樂強電。輕輕說聲，漫長路快要走過。大飛哥，飲茶。松姐，飲茶。多謝大鵬哥。咩事啊，大飛哥？好似有嘢想講又唔想講咁嘅。年底啦，但係嗰兩套家裝方唔方便結一結啊？係啊，大鵬哥，嗰兩套家裝做完成個星期啦，年底啦，寄埋數過嚟啊！哦，冇問題啊。阿陽，過嚟。大鵬哥，咩事？阿大飛哥佢哋做嗰兩套家裝驗收咗未啊？驗收咗啦，走緊流程打款噶啦。阿陽，到年底啦，大飛哥佢哋咧又要佢人工錢，又要佢材料錢，咁你加快下流程，睇下盡量聽日將錢打俾佢哋。好，大鵬哥，我而家馬上安排。係啊，嗱聲打款先得噶嘛。唔好意思，松姐啊，聽日錢應該到帳噶啦。唔嚟催你哋都唔快。聰仔，冇咁多嘢講。唔好意思，大鵬哥。唔緊要啦，大飛哥，該俾嘅錢肯定要俾嘅，不過咧就要走流程。你係茶可以喎。呢個茶我哋自己茶完嘅，一陣間你哋攞啲翻去。咁點好意思啊？有咩唔好意思啫？我自己茶完嘅，99蚊4罐，淨送1斤。咁又幾抵飲喎！多謝大鵬哥先。客咩氣啊？嚟飲茶。聰仔飲茶啊！屌，送啲咁平嘅茶葉，一人冇送。你吟沉沉做咩啫？剛才未話你。屌，咁係啊嘛，送啲咁平嘅茶葉，好意思送得出手嘅？咁人哋自己茶園種嘅，有冇聽過呢句說話啊？禮輕情意重啊！咁平，你嫌平，你唔送啲俾人哋，你攬兩梳蕉嚟嘅咋？咁我嚟收錢嘅，我有咩理由攬嘢俾官啫？你唔識規矩啊！大鵬哥俾嘢我哋做，都係想關照我哋。你睇你啱先嘅態度，你仲要唔識感恩？正常我哋一間屋裝完修，起碼都要1個月我哋先結到款啦。大鵬哥體諒我哋過年1個禮拜就馬上結俾我哋咯，仲喺度嫌三嫌四。都係想收啲錢過年啫嘛。好彩人哋大鵬哥唔係咁小氣嘅人咋，如果唔係，早就拋你出門口啦。呢啲茶葉係人情世故啊，出嚟一定要識做人啊，自己好好反省啊。一起拍手，一起吼。